好近啊個鏡頭。擺右邊定係前邊啊？媽咪啊，靚啲咁樣啊，定係咁樣啊？我媽咪話擺喺你右邊靚啲。好 ，hello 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就拍呢一個50 facts about me。Fact number 1，我屋企人唔俾我講我自己係幾多歲，但係我可以同你講我係讀緊大學嘅。我最中意飲嘅咖啡係 Iced Americano。我係有一個阿哥同埋一個家姐，我家姐係大我3年，跟住我阿哥係大我家姐3年，咁即係大我6年啦。我由細到大咧都有彈琴同埋學空手道嘅，咁我而家就係黑帶啦，同埋喺加拿大呢邊咧就考咗個10級，咁我而家都係想彈咩就彈咩，唔使再彈考試歌啦。我好中意行超級市場嘅，即係以前喺香港咧，我好中意去百佳啦，同埋 Welcome 啊，或者 City Super 啊，所有嗰啲嘢。我以前細個咧，淨係玩過幾個 game 嘅啫。咁其中一個同埋係我最中意嘅咧，就係 Maple Story 啦。我唔可以飲 lattes 嘅，因為咧佢哋會搞到我肚痛㗎。我好驚蟲嘅，同埋蝴蝶我都唔係幾中意嘅。我好中意打麻雀，但係我由細到大一次都未攞過13腰。我以前細個好中意古巨基嘅，講起明星我好中意金城武啦，我覺得佢好型啊！我好中意食綠茶或者抹茶嘢嘅，我而家好想買個新嘅鏡頭，所以我而家係試緊呢一個嘅。我啲 friend 成日話我好暴力啦，因為咧有時我笑嗰陣時咧，我會哈哈哈哈跟住拍落去嗰度啦，我以為好細力啦，但係佢哋真係會一係話好痛啊！或者佢會真係紅咗一笪啦，係我好掛住香港麥當勞嗰啲雞翼啦。我瞓覺咧係可以校20個鬧鐘，20個鬧鐘都聽唔到嘅，因為我瞓得好冧嘅。我喺大學咧係讀 biology 嘅，我好中意食甜嘢嘅，但係我唔係太中意食雪糕。時沖涼嗰陣時咧，我會扮自己喺度拍緊片啦，即係開始諗我拍片會講啲咩啦。但係一到我開住個相機嗰陣時咧，我就會呆咗喺度啦，又唔記得咗我諗住講啲咩啦。我好中意食鳳爪嘅，飲茶嗰陣時。22，我最中意嘅號碼係22號。我以前細個彈琴嗰陣時咧，會扮有人睇緊我啦，冇咁緊張啦。如果真係去 perform 嗰陣時，我最中意嘅顏色就係啡色啦。咁我平時啲 friend 個樣就會，你中意啡色嘅點解？It's the color of poo。我而家真係好少聽 K-pop 啦，但係我好中意聽即係 Dynamic Duo、Crush、Dean， 即係嗰啲好 Korean hip hop 好 chill 嘅音樂啦。嗰啲真係26咧，就係我冇釘耳窿嘅，同埋我係冇tattoos 嘅。如果你住喺加拿大嘅話咧，有一段時間我最中意喺 Tim Hortons 嗌嘅嘢飲咧就係Hot white chocolate with a peppermint tea bag， 就係佢嗰個薄荷嗰個茶包咧，點落啲熱朱古力咧，好好味啦！我平時同我啲 friend 講咧 ，It's like Christmas in a cup，it's so good。我好中意拍 YouTube 片㗎，我塊面好少會紅嘅，即係有時啲人怕醜啊，啲面會紅嘅，但係我唔會啦，所以我要搽翻啲胭脂。如果我唔笑嘅話咧，我個樣係好似呆咗喺度，好蠢嘅，即係你睇下。有啲人咧，如果佢冇表情嘅話咧，個樣會好惡啦。其實我會情願個樣惡多過個樣呆咗喺度咯。我由細到大咧都好想有自己一個旅遊節目嘅，所以下一個 fact 就係我最中意拍嘅片咧，其實係旅遊嘅片。我以前細個好黑嘅，雖然我而家咧都皮膚唔係話好白啦，但係都白咗好多噶啦。我唔中意落雨天氣咧，因為我覺得好似成日都有人喺我窗嗰度屙緊尿咁，佢咁樣好煩。我同朋友出街咧，我係好中意做啲 activities 嘅。如果淨係齋去行街，我會覺得好悶咯。所以咧，我會中意揾啲朋友去攀石啊，或者去 canoeing 啊。其實我係第一次去韓國係，我嗰陣時係未中意 K-pop 嗰啲嘢嘅，所以我係去完韓國翻到嚟加拿大先至開始中意 Super Junior 同埋 EXO 嘅。我平時唔中意油手指甲嘅，我最中意嘅城市咧係香港嘅。啲人成日話 New York City 咧係 the city that never sleeps， 但係其實我覺得香港先至係 the city that never sleeps。即係你無論幾多點落街咧，都一定會有起碼一間嘢係開咗嘅。我係差唔多日日都會帶錶嘅。其實我係好感激我大學識嘅香港嘅朋友啦，因為咧幾年前我啲中文係真係佢哋加咗入佢嘅 WhatsApp group 入邊嘅，咁佢哋所有人咧都係打中文嘅。我嗰陣時唔識睇中文嘅，但係我係慢慢有個 notepad 喺個電話咧，
即係個嘅字啊，或者我哋去邊度食飯啊，咁嗰一句咧我就會擺落個 notepad 啦，跟住我會寫等於。佢哋成日用嘅字咧，save 咗喺個電話啦，跟住我係咁樣慢慢學識點樣睇中文嘅。雖然我識睇啦，但係我都係唔識寫嘅。無論幾頁咧，我都一定要冚張被嘅。就算係一隻腳喺個被入邊啦，我都要冚住。我好中意聽 Joe Hisaishi 嘅音樂嘅。雖然我係好中意環保啊嗰啲咁嘅嘢啦，但係我唔係幾中意種花嘅。我係會欣賞啲花咯，但係真係自己出去 gardening 啦，唔好搞我。No， 我而家嘅洗面膏咧，我係用咗差唔多3-4年㗎啦。我買完又再買啦，跟住我係大裝又有啦，細裝又有啦。個洗面膏咧就係 The Face Shop 嘅 Rice Water Brightening Cleansing Foam。啲 friend 同埋我屋企人嘅生日咧對我好重要嘅，所以咧我好中意 plan 啲 surprises 俾佢哋啦，因為我自己都好中意驚喜嘅嘢嘅。我以前咧就覺得我同我哥哥姐姐唔係算話好熟啦，但係而家諗翻咧，其實我哋係算係非常之熟嘅。即係如果你問我邊一個係我嘅 best friend 咧，我一定會講話係我姐姐啦。好 cheesy 啊，唔得，佢一定會睇呢條片嘅。最尾一個 friend 就係我出年會翻香港。我咧未知道我幾多月翻香港啦，但係我遲啲會同你哋講噶啦。希望呢一條片會俾你哋認識我多啲啦。我下一次先再同你傾偈啦。